快啲繼續食。做乜？唔係要成班人一齊唱嘅咩？哦，我影到啦！你葉靈超強。我仲想玩多次先㗎。攞住啊，攞住先。你睇下。呢個我嚟嘅。係耶啊！呢個蛇仔。邊個嚟㗎？呢個我。好似呢個我啦。呢個我嚟嘅，呢個我嚟。行山我覺得呢個都 OK 嘅。呢個寫咗未啊？咩嚟㗎？寫咩㗎？我唔關空肚食早餐。哇！好好笑啊！唔關空肚食早餐，我咪應該要喊啊！喊啊！我應該要喊啊！哇！好多謝啊！無間道有黎明。我仲想攬住。我仲諗住你哋即係唔同班，你哋會唔熟我啲。唔好喊住，唔好喊，唔好喊啊！唔係，我真係諗住即係唔同班，你哋會即係。佢啲人有錢㗎。真㗎？係啊！拆咗禮物先啦。喺邊啊？冇話有錢。我驚你有錢都買唔到嘢咋。你開咗就明啊！不如攞住嚟開。豬仔錢。你都想玩啫嘛。我仲想玩㗎。有卡啊。有嘢㗎，有嘢㗎，開咗先。冇嘢㗎入面。豬仔錢啊！有錢。做咩揾咁大個咩嘅？誒屎忽痕。姜父啊！個本好似開過。又係呢個，上年又唔係喎，咩嚟㗎入面？錢嚟㗎，你又係呢個卡喎。喂，多謝。你嗰粒珠咧去到呢一度啦，你一粒珠玩迷宮嚟到呢一度開，先可以開到個角。嚇！係啊。想知想用。你真係好多錢。如果你唔夠，一嘢抌翻。有成幾多錢啊？60幾。係你哋入。做乜要入嘅？咩啊？我唔係你點樣玩啊？點樣玩啊？又係。好啦。唔係我哋佢哋收入去，哇！多謝。係我入咗真係。係咪好感動啊？成日。係我真係要。我玩多陣先。佢翻到你都搏爛嘅。我真係要你哋，即係我轉咗班之後，你哋會。唱晒歌。我你唔。我哋似呢個一齊嘅人咯，阿達。唔係啊，我講咗唔講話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呢個寫呢個。有人叫我寫嘅。我睇呢個先啊。你寫鏡頭一打。黃哥係邊個？寫鏡頭一打。寫鏡頭。嚟啊！